靚仔，見你坐咁耐，想食啲咩咁啊？咁嚟個豬雜粥先啦。咁有冇人送貨嚟？剩翻豬雜都係尋日嘅，整粥冇咁新鮮，冇咁好食嘅喎。咁有咩好食啊？咁不如試下我哋啲雞項啦，養足150日，平時都係餵阿粟米啊，剩飯剩餸嘅，喺後邊果然養緊啫嘛。你中意揀邊隻就劏邊隻，攞嚟整爽下雞至正噶啦。哇，咁靚嘅雞又真係好難拒絕下喎。咁梗係啦，我哋呢度絕對冇預製菜㗎，有啲筍殼魚啊喺水池釣成個禮拜㗎啦，要唔要整條清蒸㗎嘛？哇，連魚都咁新鮮啊！唔單止魚啊，前面仲有個釣蝦場，你去釣又得，即場拿起身食又得。哇，又有得食，又有得玩。又真係得得地喎，仲有我哋啲山水豆腐啊，都山斷水磨㗎，仲有啲山坑螺啊，天蒙蒙光就上山摸㗎啦。依家食飯仲有甜品送啊！哇，聽起身樣樣都好正喎。咁有咩青菜咁啊？芥菜啦，後邊塊地自己種啊，化肥我自己淋唔少啊，我哋滾個雞雜芥菜湯至正㗎啦。哇，連化肥都係自己㗎。咁頭先推介嗰啲係咪冚唪唥都嚟一份啊？咁梗係唔係啦，同我嚟杯水得啦。你玩嘢係嘛？嚟農莊齋飲杯水。喂，我等咗你半粒鐘咯喎。哦好，我依家過嚟啊。老細，嗰杯水都唔要啦。